Hello，大家好，輝 Sir 啊，今集就想同大家分享下乜嘢叫做推拉手，我哋點樣用一個正確嘅手勢去攞軚。OK， 首先我哋道具好簡單，唔需要車。OK， 車就留翻學車嘅時候上到課堂，我哋去應用出嚟。OK， 我哋只需要一個圓形嘅東西。最好係軚環啦，同軚盤差唔多圓形嘅嘢啦。呢個可以喺汽車零件鋪買啦，或者簡單啲講呢，我哋喺淘寶呢都可以訂購嘅。咁我有唔同嘅款式啦。一般嚟講，我哋會揀一啲我建議會揀一啲可以抹啊，可以洗啊。通常都唔洗得，嗰個膠嚟嘅裏邊。OK， 如果係光滑面嘅話呢，可以有時污糟咗可以抹翻佢咯。最好唔好買啲布啊嗰啲咯，因為有時會有手汗啊，或者隻手有邋遢啦，咁整咗落去咪比較難處理啲咯。咁我哋買啲光滑啲嗰啲，我哋又可以消毒下或者抹下佢都唔影響嘅。OK， 咁我哋準備咗個軚啦，好簡單。咁我哋留意下個軚上面呢，其實我哋會有個接口位嘅。咁我會建議大家呢，攞支筆畫個 mark， 或者攞張膠紙貼個 mark 啦。總之嗰個 mark 呢。總之嗰個 mark 咧就係一個當係一個記號啦，當係一個軚盤向住前方嘅記號啦。咁但係記住喎，軚盤向住前方又唔代表架車向住目標嘅喎。軚盤向住前方代表個軚係直咁解嘅喎。個軚直架車可以係指咗向唔同嘅方向嘅喎。咁但係呢度咧首先我轉彎方面咧，我會稍後先拍條片講。依家呢一集呢，我想話俾大家聽點樣去攞一個推拉手。咁考試嚟講呢，我哋或者我咁講啦，我自己會建議自己嘅學生呢用翻推拉手嘅。咁有時啲學生問係咪唔可以用交叉手啊？係咪唔可以單手啊？咁我會答佢哋單手就一定唔得㗎啦，因為我哋考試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哋除咗正常嘅轉波啊、拉手掣嗰啲之外呢，我當你隻手好細隻啊，我當你隻手打燈嘅時候要離開個軚盤打燈都好。如果你隻手唔係去做一啲正常嘅操控呢，其實考試嘅時候係唔可以雙手離開軚或者單手離開軚嘅。OK， 咁呢個就都尊重翻個考試啦。我哋當然係咪？咁好啦，咁我哋雙手揸軚啦，係嘛？咁交叉手用唔用得啊？其實呢，有冇明文規定話唔得嘅喎 ？OK， 甚至乎可能會有啲教法係教交叉手都會有，但係以我自己咁計呢，我會反問翻個學生，你點解要用交叉手呢？快啲咯係嘛？通常都咁答係嘛 ？OK， 咁我就會同佢講，咁點解你唔整慢啲架車呢？係嘛？整慢啲架車咪得咯，因為我自己咧都幾執着一樣嘢，就係我唔想教學生去同架機器去鬥快，係嘛？咁你講得用交叉手，通常都係新手嚟講咧，都係出現兩個錯。第一個錯就係扭遲咗，或者第二個錯就係速度快咗，架車速度快咗，變咗要追個車，用個軚去追翻架車翻嚟。OK， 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會扭唔切。就會失控。OK， 咁好啦，嚟啦，概念嚟啦。我比較執着，點解唔會教大家去用手嘅速度去追架車呢？因為如果呢個概念係錯咗嘅話呢，一旦錯咗嘅話呢，我覺得第時攞咗車牌之後，咁架車行40行50嘅時候，你又攞唔切，咁你點呢？係嘛？或者行60、70呢，攞唔切咁點樣啊？係嘛？收埋架車咯，係嘛？咁收埋架車囉係嘛 ？OK， 咁所以啦，依家就正想帶出呢個問題啦，就係我依家就係話，當你係新手嘅時候，你就要建立一個概念，就係你唔夠快手，你就要收慢架車。揸車咧，從來都係用手同腳去配合嘅，腳控制速度啦，手控制方向，係咪？咁我哋如果攞唔切啊，或者追唔切個軚嘅話咧，其實我會強烈建議學生係會整慢啲架車嘅，或者係收油啊，或者係印 brake 啊，或者你個左腳會唔會吊得高咗啊，或者你用嘅波段會唔會快咗啊，會唔會遲咗入彎啊？遲咗入彎都會導致你轉唔切嘅喎。咁好啦，所以我自己咁計啊，以我自己咁計呢，就我唔會喺學車嘅時候教
同學仔用交叉手嘅，我自己唔會咁教。OK， 咁但係我唔係話呢樣嘢係絕對嘅錯，只不過我幾執着呢樣嘢就係你扭唔掂就慢啲車啦，扭唔掂就扭遲咗咪早翻啲咯，扭準啲咯。OK， 咁好啦，咁呢度大概講咗前設啦，咁我哋推拉手點攞呢？將個軚盤圓圈係咪？咁我哋揸3.9點啦，正常揸車係嘛？正常咁樣揸係嘛？3.9點，揸高啲得唔得啊？都得，冇乜所謂。揸高啲嚟講呢，都正確嘅，但係我會覺得打燈啊各樣會下下又要褪隻手落去呢，會比較冇咁就手，同埋吊住隻手呢。如果啲同學仔細粒啲啊，或者隻手短啲嗰啲呢，會好酸軟啊個膊頭啊，好攰嘅隻手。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揸翻3.9點啦。呢度個浪手指公位輕輕貼住喺上面，但係記住我哋攞軚嘅時候呢，我哋隻手唔好好似個 O 字咁樣扣住個軚，因為當你扭嘅時候，你發覺啲手指公會棘住嗰啲桿啊，棘住個軚環嗰啲桿啊，所以當你輕輕攞住個軚3.9點嘅時候呢，我會建議大家攞軚嘅時候呢，隻手指公會輕輕縮翻上嚟，擺翻水平位置咁樣，類似用個手勢去俾叻俾叻咁，又唔使咁誇張啊！叻咁啊，伸翻隻手指公上嚟咁樣推拉，回。咁由於攞死軚咧，考試都係唔係幾好嘅。同埋如果正常一架車嚟講呢，第時你哋買架車都要學下點樣去錫住自己架車啊，因為我哋既係考試啦，亦都想做一個妥當嘅司機噶嘛。咁點樣保養你嘅工具呢？點樣令佢壽命長啲啊？正常去使用佢啊，或者將你嘅技巧教俾你嘅下一個啊，咁將呢個技巧去傳出去嘅時候呢，其實就會比較妥當啲。所以呢。我哋盡量都唔好扭死軚啦，考試啊，第時揸車都唔好。OK， 但係有時有需要攞嘅就少少就無妨嘅。咁但係我哋就要理解，其實呢樣嘢係唔係幾好嘅。OK， 咁好啦，咁我哋攞翻呢個軚盤啦。咁我打咗個 mark 喺呢度喎，12點喎。咁我哋揸3.9點啦，攞軚嘅時候輕輕手指公縮翻上嚟啦。咁我哋會推拉手，譬如攞右軚咁推拉，我會建議大家用一個圈。推拉，回軚啦，回。其實隻手喺邊度開始，其實冇乜所謂嘅。有啲學生呢，中意，譬如我攞右軚嘅時候，中意咁樣攞，回。喺邊度開始，喺邊度攞，其實冇乜所謂。最緊要呢，記住個重點就係唔好錯軚，錯或者大細邊，呢隻攞好多，呢隻左手接近唔喐，或者拉推拉都係唔好嘅。我哋盡量攞軚呢個概念呢就係要柔順嘅，推拉回，細手都得嘅喎，推拉回。咁我哋推拉手嘅手勢大致上就係咁，但係我哋想講少少嘢就係，無論你點樣攞點樣回都好，我哋想要嘅嘢就係要順嘅。咁至於細手定大手呢，其實就冇乜所謂，因為各有好處。大手推到12拉到6都得，推到12點拉到6點都冇問題。OK， 細手一隻揸手位轉手都得，冇乜所謂。主要係睇翻你個彎嘅需要。有時我示範片會講大彎細軚嘛，例如我哋轉十字路好大個彎咯，細軚推拉，夠回。細軚嘅好處就係容易啲拿捏夠定唔夠嗰個時機，咁我哋就隨時夠就隨時停，唔夠就再添啲，夠就隨時停手。OK， 回就細手咁回。OK， 咁佢嘅好處就係容易啲拿捏夠就停手。OK， 但係佢缺點都有嘅喎，缺點就係如果我哋攞啲急彎嘅時候呢，咁我哋推拉冇效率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好容易攞唔切個軚咯，攞唔切咯。咁所以啦，大手咁攞呢，推拉，咁佢嘅重點好處就係佢會夠靈活啦，大手個效率會高啲啦。但係佢嘅缺點亦都係相對嚟講呢，係會比較難拿捏夠與唔夠個效果嘅。例如假設我哋呢個彎到轉彎嘅時候，我哋會大概由12點攞到落去6點先算啦。假設啦，如果我大手嘅推拉，咁咪攞多咗咯。
攞到去9點係嘛 ？OK， 但係如果我細手，我推拉夠回，咁就比較容易拿捏啲。但係其實兩個手勢咧，大家都可以用嘅，只要幾個重點就係唔好錯啦，入彎嘅時機要準確啦，同埋救嘅時候要識停，然之後回態亦都係啦，幾時回啦，唔好錯啦，回嘅時機要準確啦，同埋回到幾時直咧就回埋最後嗰一下啦。OK， 咁所以啦，大家努力啲練，我俾啲叫做建議啊 exercise 俾大家練下。OK， 咁譬如我依家交指向12點啦，我哋會揸翻3點9點啦，我會4下右4下左啦。嗱，預備1、2、3，推拉回，6下右6下左。OK， 推拉回。OK， 4下左4下右，1、2、3，左，回。OK， 咁3下會點啊？3下隻手會上咗頂嘅喎，3下右3下左，預備1、2、3，推拉回，3下左3下右，1、2、3，推拉回。點解要數1、2、3咧？如果你冇意識咁，話開話又話咗，你知啦，新手可能又錯態，又左右手唔均勻，又甩咳噶嘛。OK， 咁去到架車度會點啊？去到架車度，如果我自己咁教呢，嗱，準備轉彎啦，預備1、2、3攞。咁我通常會咁樣表達俾個自己學生聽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睇咗呢條片，你練咗之後呢，你會發覺當你學車嘅時候呢，我都會同你講，嗱，準備轉彎啦，望啱位，預備1、2、3攞。咁我會就翻個節奏話俾你聽。有時個節奏會快啲嘅，譬如嗱，準備攞咯喎，1、2、3攞。咁大致上個用途就係咁樣。咁有啲學生呢，俾咗個概念佢呢，翻去係唔練嘅話，點同啊？非常呢個咁嘅態同揸車點會一樣啊？咁其實係練個手勢啫，練個手勢同埋練個時機，同埋練下順唔順咯。因為喐手喐腳嘅嘢，我哋喐得手多，喐得多就會聽你使；喐得唔多，你又唔運動，冇乜手腳協調嘅話，上到車又呢樣又嗰樣呢，一定係雞手鴨腳嘅。所以呢，我會建議大家攞熟咗個手先，順啦，妥當啦。咁我哋學車嘅時候呢，再會大概做翻咁上下嘢呢，會比較容易掌握啲。畢竟我哋學車呢都係短嗰個半鐘，係咪啊？甚至乎可能隔1、2個禮拜先學一次係嘛？咁我哋翻到屋企有咩做啊？除咗睇片啊無聊之外呢，大多數人都係劈埋一邊等下堂先算㗎啦，係咪？咁下堂嚟到啊，點會無端端叻起上嚟呢？唔會。咁我哋喺屋企嘅時候咪可以揀啲圓形嘅嘢練下咯。或者攞個快佬板都得㗎，快佬板嗰個起晒角，冇咁就手啫嘛。OK， 咁有句好老土嘅説話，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係咪 ？OK， 咁我唔會建議大家買架車翻屋企練㗎嘛，係嘛？無牌駕駛俾人拉咗撞咗咪死火係嘛？咁所以呢，買個軚環呢，我認為係可行而又唔會係用好多錢啦，或者你可以用完學完考完之後，將呢個咁老禮嘅軚環轉送俾你喜歡嘅人啊，練下推拉手啦。咁除咗咁之外，又唔使環保啦，有環保啦，唔使嘥一啲嘢啦，又可以將你一份心意送俾你嘅朋友，當係一個鼓勵咁樣咯。咁呢個都係一個雙贏嘅動作嚟嘅。OK， 咁所以呢個推拉手呢，我希望大家會練啦，希望大家練咗之後會有好處啦，有進步啦。OK， 咁我會下一條片我會同大家講一講轉彎裏邊有啲咩，點樣掌握轉彎，點樣掌握轉彎先會比較容易去拿捏，究竟攞幾多先轉到彎 ？OK， 係咪大家都好想知啊？大家都問得好多呢啲問題係嘛？究竟轉幾多啊？個彎要轉幾多軚啊？大佬係咪啊？咁啊，其實先賣個關子先。其實呢個轉彎呢係一件技巧
嘅嘢嚟嘅。咩叫技巧嘅嘢呢？類似你攞個籃球射上去入咗，用幾多力呢？咩角度呢？其實冇呢個問題噶嘛，係嘛？冇呢個問題噶嘛。其實有答案，用幾多力、幾多角度會入咗個籃球入咗個框度係有答案嘅，但係問題係你知道個答案係冇用嘅。你知道個答案幾多力、幾多角度，你做到先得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做唔到呢個技巧呢，係始終都係做唔到轉彎嗰個準確嗰個效果嘅。所以呢度少少賣個關子，轉彎唔係話唔教，而係話係一件技巧性嘅嘢，我哋要透過一個正確嘅方向去練，先會慢慢掌握到一個妥當嘅轉彎嘅感覺嘅。OK， 咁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咁努力練習，不斷進步，鼓勵你身邊嘅人，將你嘅愛傳出去，期待你出現，拜拜。喂